呢一個係我本身未嚟做之前嘅樣啦，唔知點解皮膚敏感，因為醫生同我講係空氣敏感啊，然後佢就係咁開尿管唇俾我搽，佢個粒皮好似落雪咁樣嘅，即係你 feel 到個皮膚個位置佢會興咗一笪，好耐都唔散，好似燒傷咗嘅感覺咯。敏感嘅範圍真係細咗好多時，真係會少咗暗粒嘅，睇到啲敏感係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咯。咁我都覺得而家嘅皮膚其實都穩定咗好多啦，同埋佢泛紅都會少咗好多。最中意應該係 DNA 嘅，佢喺我皮膚敏感嘅時候係真係可以救我一命嘅。咁碌完之後，其實佢可能第二日就已經會好返。仲有就係新出嘅麗珠蘭啦，做完之後啦，我記得嗰日我男朋友都同我講好似白咗。我記得好似係睇到 IG 嘅廣告，係睇鉗清嘅。我之前出面都有做過針清，但係咧就極痛啦，跟住成塊面都係啲窿啊，仲會有膿咁樣啦。但係 so far 呢度做落其實就冇嘅，所以我都好多謝自己嗰陣時係嚟咗呢度試鉗清。當我真係 take 嘅話，我真係覺得呢間商家係好嘅，咁我先會 take，因為即係我都要孭翻個名噶嘛，我都係賺喺身噶嘛，係咪？